遞信嘅時候咧，係一齊遞埋入去俾區議會嘅。咁所以咧就請揸住板嘅朋友咧，麻煩幫手解釋一下遲嚟嘅朋友佢唔知做乜嘢塊板咧，麻煩你幫手講一講嚇。你舉手啊！係有冇講幾句啊？講幾句。係啦，點解會喺度嘅咁多人？哦，咁因為太可怕啦，即係本來有嘅單車徑都可能會冇咗。係。咁我諗即係好難接受，即係我哋其實喺度想再多啲單車徑，但係反而而家就一條咁耐傳統嘅單車徑都可能因為發展而冇咗，咁係好難接受呢件事。佢有冇必要咧？嗬，即係個重點係。絕對冇啦。其實嗰度個流量係依家嘅流量都未到飽和啊。其實可以有其他嘅配套去做得好啲嘅，即係我諗而家多數啲居民都係最慘，就係因為某啲時段遊人多嘅時候就好難等到小巴。咁但係其實我諗有其他方法係可以處理呢個問題。其實實際上個趨勢，汽車係應該減少嘅，應該用其他，唔需要用燃氣方式㗎啦嚇，應該係呢個。用兩隻腳最好。行路又好。其實香港我自己個睇法係咁細嘅香港有冇必要係即係咁多汽車咧？係嘛？即係呢個可以。同埋你越鼓勵就會越多，於是就永無止境咁樣增長，即係越。依家其實應該係調翻轉諗喺個城市喺個灘入邊去加強個單車啊，而唔係再去削減啲鄉郊地方啊！呢個依家係完全倒行逆施啊！係，多謝你黃生。唔係，其實我諗好簡單，即係要表態咯，因為即係當發展嘅部分唔單止係即係去到農田或者一啲村落徑係，甚至去到今日而家係去到條單車徑。咁我諗係一個即係臨界點咯，就係我哋即係能唔能夠接受到呢種調轉晒嘅思維，即係點會進一步發展就單車徑都可以即係俾呢啲辦法。咁即係一定要。有記者朋友咧，記者朋友咧就我哋公民組咧黐咗地下嗰度㗎，因為環保啦，我哋環保啦，咁就唔想印咁多紙啦。即係需唔需要去到咁做？對佢哋其實都冇乜期望，即係我諗係就咁話。你覺得政府喺單車方面有啲咩需要幫助咧？簡單啲或者係同設施方面其實都唔使講得咁大嘅，即係我諗最簡單就係而家你即係承諾咗去做嘅，即係單車徑要先做好佢先。咁第二就係一啲新發展嘅地區，即係要考慮有冇單車徑加入，即係舊嘅地區你就有藉口話做唔到啦，新嘅地區即係譬如東九龍或者港島，即係海濱呢啲地方其實應該可以。好簡單可以做，咁就做咗呢啲先。冇影響啦，咁佢就公開同傳媒講話，咁我哋要犧牲單車徑㗎啦咁樣。咁我哋就唔即係我哋作為單車公民咧，就覺得呢一座發言咧係非常之不負責任，同埋我哋知道如果議員係有咁樣嘅心態嘅時候咧，佢喺區議會咧就會引導將來呢一個程序咧喺區會發生嘅時候咧係會繼續容許犧牲單車徑呢個情況出現㗎啦。咁我哋就唔希望我哋嘅經國道嘅單車徑啦，尤其是我哋即係出名嘅叫做大美督單車徑咧，其實其實同一條徑嚟嘅啫，係香港人嘅所有，我諗好多呢度嘅朋友都有即係大美督單車徑嗰個經驗啦嚇。呢條單車徑係我哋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嚟，基本上我自己細細個嗰陣時已經有喺度而家。咁我哋覺得即係民建聯呢個政黨嘅議員代表咧喺區議會度咁樣發言法咧係非常之不負責任。咁我哋今日咧係大家一齊嚟咧係公開表態，我哋嚟公開表態係話俾區議會知同埋運輸署、規劃署知啦，我哋係唔容許、唔會容忍各度嘅單車徑咧有一寸嘅損失、一寸嘅影響嘅。咁今日咧我哋就準備咗一封呢個請願信啦。就聯同我哋今日嘅代表單位啦，咁啊好多謝我哋今日好多
好好嘅朋友啦，阿范國威議員又到咗啦，阿黃仁達又到咗啦，阿龐一鳴啊，邊個龐一鳴？龐一鳴又到咗啦，咁我哋好多咁我哋仲有其他嘅議員，阿張超。阿 Roy Tam 喺度啦，係 sorry， 太深色啊，太深色睇你唔到。咁咧就阿 Roy Tam 又嚟到啦。咁啊，其實人男女對今日嘅呢個運動咧，同埋其實唔係淨係今日嘅，嚟跟住我哋都會監察住區議會或者運輸署佢哋嚟緊關於呢四線規劃嘅部署會點樣樣，佢哋嘅程序，佢哋將會可能會進入一個叫做可行性研究嘅程序㗎。咁如果佢進入呢個可行性研究程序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繼續監察佢，確保佢呢一個研究咧係要保障現有嘅單車徑咧，寸都唔可以少。咁我哋今日支持呢一個運動嘅單位咧，係由香港單車資訊網絡熱烈公民、香港單車同盟、呢個慢行主義、大埔騎業者大埔騎乘者車友會、環保觸覺、守護龍尾大聯盟。我何來？龐一鳴先生，喂前面啦，龐一鳴先生，立法會議員啦，明白？阿大哥啊，黃仁達今日都親身嚟呢度同大家打氣，咁好多謝各位友好聯盟去保障我哋香港一個好重要嘅單車公共集體回憶，同埋呢個單車徑，我哋反對任何規劃係令到大埔丁角區嗰個環境嘅生態環境受到損壞，或者係居民嘅生活質素係受到損壞嘅。咁我哋而家咧想請幾位我哋要俾啲時間請我哋嘅嘉賓咧係講幾句好嘛？大家好，咁靜一靜啦。我咧就係香港單車資訊網嘅阿占。咁樣啦，頭先何來都講咗好多。我哋今日主要遊行呢個目的係點樣？雖然呢一件事剷起呢個大美督嘅單車徑而起呢個四線行車呢，係未有定案。咁但係我哋單車嘅人、單車友，絕對就唔係驚弓之鳥。我哋今日行出嚟係要先發制人，因為今日呢一個政府已經唔係再係民意授權嘅政府，我哋係要先發制人，將我哋嘅需求喺一早喺佢萌芽嘅時候，我哋已經要將佢講出嚟，所以我哋今日就會有呢一個行動。嗱，咁樣呢，我哋有簽名嘅信，咁會傳俾大家去睇一睇，咁同埋簽嘅。轉頭我哋會沿住單車徑出發，咁樣呢，就去沿住單車徑出發呢，就會去到大埔，大埔就會落馬路。落馬路嘅時候，大家記得遵守翻交通規則，配合翻警方嘅協助。咁樣我哋去到大埔綜合大樓嗰度就會有一個遞信嘅儀式。嗱，咁我喺呢度就講咁多，咁就交翻俾我哋范國威議員同大家講幾句。各位單車朋友，大家好。早晨，我今日嚟到呢係聲援呢個嘅行動，我哋呢個行動目標好清楚，係以香港市民以單車友呢個嘅身份呢係向政府、向一啲嘅政黨，特別係保皇黨、民建聯呢，好清楚發出一個訊息，我哋不能夠因為所謂嘅發展為上嘅原則呢，係要犧牲我哋香港市民好寶貴嘅單車徑呢個作為公共設施。民建聯喺過去一段長嘅時間，一籃子咁樣呢係去支持政府，係去喺龍尾灘呢個嘅觀音像又做呢個嘅水療等等嘅呢啲建議呢，係希望呢嗰度係要大幅咁樣呢，大幅度咁樣呢係去推廣呢個嘅旅遊業。但係同一時間呢，就暗示咗佢哋具體嘅交通流量嘅建議，擴闊馬路行車線嘅建議呢，其實呢係暗藏咗呢係會犧牲單車徑，係要取消單車徑作為替代嘅一個嘅規劃嘅方向。所以我哋好似頭先嗰位朋友咁講呢，我哋有前瞻性地，我哋要防範於未然，所以我哋今日就要企出嚟。用我哋嘅行動，我哋透過踩單車呢個行動呢，係去表達我哋嘅立場。我哋去到大埔區議會地下嗰度呢，係去遞信，向民建聯、保皇黨
向政府、向運輸署、向防運局好清楚表達我哋嘅立場，我哋要捍衛大美督汀角道嘅單車徑，係咪？好，多謝大家。嗱，咁今日咧，我哋除咗我哋有單車組織之外咧，咁另外咧，我哋都邀請咗熱血公民過嚟幫手嘅。咁樣我哋有請翻熱血公民嘅黃洋達先生咧，就同我哋講翻幾句啊。好，大家好，我係黃洋達，今日代表熱血公民嚟到支持呢一個保護大美督單車徑嘅大遊行。我咧本身咧就唔算係單車友嚟嘅。我對上一次咧參加呢個單車大遊行咧都有份一齊踩單車。我上次踩單車咧係爭啲拖累咗成個大遊行，爭啲令到個遊行癱瘓咗咁滯。咁但係咧就好似我呢啲咁唔熟悉單車嘅呢啲非單車友咧，對於我嚟講，大美督單車徑都係一個好重要嘅回憶。咁香港係一個對單車相當之唔友善嘅城市，無論喺規劃嘅角度、各樣政策角度嚟講，一路都唔將單車嘅規劃放喺一個重要嘅位置，而大美督單車徑除咗係一個單車友好重要嘅回憶之外，亦都係推動單車活動好有效益嘅一個設施。所以無論係企喺一個規劃角度或者係保養角度，我哋都應該去保護大美督單車徑。所以今日好希望大家一陣間出發之前都可以一齊簽名，留低大家嘅意見，將我哋大家嘅意見，將所有單車友嘅意願交到去政府手上邊，令佢明白到呢個單車徑對我哋嚟講重要性何在。今日好抱歉，我冇辦法同大家一齊踩，因為我費事又再一次拖累呢個單車大遊行。但係我哋都會有好多熱血公民同大家一齊去參與呢個遊行，多謝大家。嗱，咁我哋除咗啱啱介紹咧，仲有環保觸覺嘅主席咧，亦都會同大家講幾句嘅。各位單車朋友，大家好，我係環保觸覺主席譚海波，今日做我哋嘅身份就係守護龍尾大聯盟嘅代表。咁我哋好多環保團體啦，同埋生態組織咧，都好關心龍尾，驚會做人工沙灘。咁做咗人工沙灘有個即時嘅後果咧，就係可能要擴闊汀角路。咁大家可能唔知邊段就係三門仔去到呢個大美督嗰段，而家仲係兩邊都係單線嘅。咁你都知民建聯啲保皇派、建制派最中意成功爭取嘟㗎啦，又係成功爭取咩北極有企鵝咁樣嗰啲啦嚇。咁樣咧就佢就想擴闊條路啊。咁所以咧最大機會犧牲嘅咧就係單車徑啊。咁所以咧，我哋都係希望今日同單車界嘅朋友一同努力，反對龍尾見人工泳灘，同埋我哋要保留單車徑。多謝大家。Thank you. I'm the only one in English, I think, so if you don't speak Chinese, you have to listen to me. Hi. Because we're all here, we've been kind of alerted by this call for widening the road, the Teacock Road, which alone is disturbing because clearly this is an important area for not just for cycling but for leisure and recreation in general. And so to suggest widening the road without any recognition of the importance of the whole area between Tai Po and Tai Mei Duk is missing the point, and any kind of development that doesn't recognise the importance of this area is wrong. So the first thing is widening the road and threatening the cycle path? No, absolutely unacceptable. But beyond that, let's call on the local district council, Tai Po district council, we're going to, the planning department, transport department, to recognise and build around the value of this whole area for leisure focused on cycling. So a positive call, recognise the area for what it is, this much loved part of our cycling and leisure heritage. Everybody knows the route, everybody supports it and enjoys cycling this area even if they're not regular cyclists. So make that at the heart of planning and not something we have to defend ever again. Thank you. 各位愛專馬之星副主席余毛，嗱，老老實實嗰條單車徑咧就斷斷續續、凹凸不平，
點解我哋仲要保護佢呢？就係因為我哋香港仲未有一個好完善嘅單車規劃政策，去話俾大家聽，我哋喺單車徑係可以做得好好，又或者係話俾大家聽，我哋喺馬路上面踩單車其實可以好安全嘅。如果我哋有一個完善嘅單車政策，去保障我哋喺馬路上踩單車係安全嘅，又或者我哋嘅單車徑係規劃得完善嘅，而家嗰條斷斷續續、凹凸不平嘅單車徑，講真，我哋係咪真係仲要行出嚟呢？但係我哋今日仍然要行出嚟，就係因為即使我哋面對而家嘅單車規劃咁失敗，我哋仍然要繼續爭取。我哋希望我哋喺道路上面，無論喺單車徑，無論喺馬路上面，或者其他地方，我哋都係能夠安全、非常悠閒，或者係唔使顧及嗰啲大型車輛嘅情況之下，可以去任何地方去遊覽，或者係去做一個交通工具。呢一方面，我哋爭取一個全面嘅單車政策係需要大家支持嘅。希望大家繼續努力去為香港嘅單車發揮更加多嘅力量。多謝各位。好，我哋將個場交俾阿樂。大家好，我係五條主義嘅阿 Man。因為其實我哋雖然今次係咁多人企出嚟，即係我哋以往好多遊行啦，但係其實個意義係好唔同嘅。因為我哋以前遊行咧，我哋係想爭取更多嘅嘢，但係其實我哋今次咧係向後退咗一步，我哋已經跌到去保衞住我哋本來已經擁有嘅嘢。所以大家其實見到我哋以往所有嘅遊行咧，可能都會其實進嘅地方唔係咁多，反而可能喺呢個 case 入邊，我哋見到係停咗，甚至係退下一步嘅。所以希望大家以後嘅活動咧，我哋要記住，我哋爭取唔係話夠啦，我哋見到其實仲係好薄弱嘅力量。希望大家以後嘅活動咧都企出嚟去爭取更多啦。多謝大家。呢個阿 Mammy 咧就萬主義創辦人，咁咧就我哋而家咧就應該準備出發㗎啦。咁我哋咧就影一張大合照，咁就麻煩阿馬 Sir 都慢慢嚟旁邊都我已經準備出發㗎啦。咁我哋想都埋一齊影一張大合照，咁咧就有朋友可唔可以幫手咧？就喺後邊排，咁咧就攞張 poster， 可以舉得起，同埋有威標語嗰啲咧擺過嚟中間一啲啊。